嗰個戴綠色耀鏡嘅係咪更？係啊，佢細佬唔係死咗咩？死咗成年啦，聽講係浸死噶。射自己細佬嘅人仲敢嚟游水？我叫做徐瑾，我有個細佬叫李坤，我跟老特姓，佢跟阿媽姓，但係由有記憶開始，我哋就冇乜點見過父母，係阿爺操大我哋。阿爺成日同我哋講夜叉嘅故仔，話我哋族人係夜叉嘅後代，天生就係游水嘅好材料。我同李坤以前都信阿爺講嘅嘢，但係佢喺游水嗰陣死咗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快啲嚟人啊！阿坤俾河水沖走咗。阿弟俾人撈上嚟嗰陣，我已經認唔出佢個樣。阿爺聽緊細佬死咗，就得咗肺氣脹，最後剩低我上到山上嘅寺廟，送細佬最後一程。嗰陣時突然落好大雨，我俾浪沖到走咗。佢隻腳俾水草纏實咗，扯極都扯唔喐。你細佬走咗，你哋徐家嘅男丁剩翻得你一個，你要湊好你阿爺。嗰單嘢已經係1年前嘅事啦。我入咗鎮上嘅少年游水隊，日日浸喺河度，游過嚟游過去。就嚟區隊選拔噶啦，大家訓練要俾心機。你哋順住條河游，我喺岸身等緊你哋。放哨啊！河中間有鬼啊！都走！你還想唔想入區隊？你以前唔係咁噶。徐頸，你翻嚟啦？近排游水游得晏。過幾日係咪區隊選拔？入咗區隊就有補貼，我會俾心機噶，咁就可以同你買藥啦。你要小心啲啊！水入面嘅嘢冇人講得準，啲水睇落平，一踩空就俾佢食咗。姑媽，我同阿爺有話要講，你先將個盆洗乾淨吧。仲喺泳隊度咩？
佢兄弟兩個真係一個樣，讓根根佢阿媽姓啦。只要唔姓徐，二叉揾唔上嚟。當年阿哥出海前，我跪喺度求佢改，佢話命喺自己手度。依家呢，靈位上啲名又係我刻嘅。改咗姓，牌位上呢兩個人，佢識得係邊個？係命啊！你唔同我去成道醫病啦？唔醫啦，我年紀大，活夠皮啦。我最近覺得二叉越嚟越近我。你阿爺得嘅其實係肺癌，你已經係個大個仔，我就同你講多啲陪下佢。坤，你喺度睇緊乜嘢啊？我都有日想入泳隊，但我都未試過游咁深嘅水。阿爺話水深嘅地方有水馬騮噶。水馬騮咪就係二叉咯。阿爺唔係都講過咩？我哋係二叉嘅後人嚟噶。呢個我以前用開嘅，而家細咗，留翻俾你繼續用啦。多謝哥哥。夜叉嘅後人落水要有吉叉，呢個係法器。你睇到嗰邊啲魚未？戴住副泳鏡，水就入唔到眼。喺水底成日都可以見到佢哋，真係好得意噶。阿爺成日講夜叉後代，但我知嗰個後代唔係我。我細佬游水從來唔使學，我學咗成個暑假，日日浸到手指皺晒。佢一落水就識。我記得你天嘅日落很紅，河水漲到好高，黃米水，行到岸邊都聞到一陣腥味。阿弟，我睇唔到你啦！阿弟！突然間，天上面嘅紅俾一層黑壓過咗。嗰日之後，每次我行到河嘅彎位，都會覺得阿弟喺水底望住我。阿爺，我夢見坤啊！坤佢而家過成點？佢變成夜叉個樣啦！我唔信，點解細佬會變成夜叉？
就算係我本本分分做嘢，唔會有水鬼揾上門。夜叉要拉，都係拉啲做陰室嘢嘅人落水啊！我非常人，夜叉是也。古言謬殊異，且同利各之，必見殘害。以後你就改叫李錦吧。水會漲噶。日茶嘅後人邊度怕咁少雨噶？呢條區隊選擇線嚟噶，游多陣先啦。阿坤，對唔住，俾水淹住嘅感覺係咪好難受啊？呢場雨太大啦，點游啊？點解唔見徐緊嗰條友上水㗎？唔係佢游到終點啩？呢個時候點解會有咁大嘅浪啊？大家快啲走，起大浪啦！有冇人啊？知道你嗰日嚟屋企揾我，阿弟我都好掛住你啊！嗰日都係我唔啱，搞到你變成而家呢個水鬼樣。
阿爺從來都冇呃過我哋，我同坤都係夜叉嘅後代。阿爺，我返嚟啦，我攞咗驅勇隊嘅名額啦。阿爺，你瞓着咗啊？你醒下啦。阿爺佢最後同我講，叫我改名做李耿。做咩？我只係諗起東海巡海夜叉都係叫李耿。阿爺，我帶你返屋企啦。